Hello， 各位大炮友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喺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啦。咁今次我哋係由香港西九龍坐高鐵出發嘅，咁我哋嘅目的地就係汕頭啦。咁我都係第一次去汕頭嘅啫。咁一出到站口之後呢，其實佢嘅指示都好清晰嘅。咁跟住佢嘅水牌啦，我哋呢就去到一個出租網約車嘅地點度等呢個網約車啦。因為我哋 call 咗滴滴啊。汕頭站俾我感覺好似乾淨企理過其他站好多喎。咁成個過程咧都清晰順暢嘅，咁好快我哋就揾到司機上咗車啦。咁我哋第一站啦就去咗酒店附近度，是但揾啲嘢食咗先。咁因為酒店樓下附近咧就有條食街啊，咁呢條食街咧就有好多汕頭嘅小食啦，同埋必食嘅嘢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咁梗係整碗招牌手打牛丸河啦。講真，汕頭嘅牛丸咧真係冇得輸，好彈牙，好好食。但係佢嘅牛腩咧就普普通通啦。食飽我哋就返酒店啦。我想講嗰間酒店係超級方便啊，因為咧行前2分鐘啦就係蘇寧廣場啦，咁再隔離少少咧就係萬象城啊，根本就喺市中心。咁所以咧一定要住呢一間酒店，非常之咁方便啊位置。咁我哋今次咧住嘅酒店咧就叫做圖卡斯酒店啦。唔講咁多，我哋快啲上去睇下間酒店係點樣嘅先啦。一入到嚟嘅左手邊咧係有個衣櫃嘅，咁亦都有塊大嘅鏡啦，可以俾你照鏡玩衫嘅。咁去到淋浴間嗰方面呢，佢有個大嘅浴缸啊，咁你哋呢，就記得自己帶啲一次性嘅浴袋嚟啦。因為如果用咗酒店提供嘅浴袋呢，佢係會收返10蚊一個嘅。咁如果自己喺淘寶買呢，10蚊有幾個噶啦，咁可以自備就自備啦。佢都有提供返免費嘅一次性拖鞋嘅。咁房間嘅部分呢，咁佢有100寸嘅投影機啦，因為我係特登 request 返呢一間房型嘅。咁張床呢，其實都好夠大啦，同埋都好舒服嘅呢張床啊。咁景色方面就冇咩啦，就望下邊條街啦。咁講翻個價錢啦，我就喺假日過嚟住嘅，價錢就388蚊人民幣一晚。咁放低咗行李，我哋就即刻出發去著名景點小公園啦。汕頭小公園位於汕頭市金平區內嘅一片老城區，以建於1934年嘅中山紀念亭為中心，又被稱為小公園開埠區啊，係好多歸國華僑尋根嘅地方嚟㗎。咁佢充滿咗啦好多懷舊嘅西式騎房啊，係汕頭老城區嘅核心地標同埋文化嘅標誌嚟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佢成條街都係遊客啦，嚟得汕頭嘅話都一定會嚟呢一個景點噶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汕頭著名嘅茶莊嚟嘅。咁如果你哋呢行到攰呢，都可以入去飲翻杯茶咁樣啦。咁呢度呢，真係有好多唔同形色特色嘅店鋪啦，同埋小食店啊。咁你哋記得嚟到打卡啦。呢間飄香小食店呢，網上就好多人介紹嘅，咁我就冇食到啦。咁如果你哋食咗好食，就記得話我聽啦。咁呢度仲有好多汕頭嘅特產賣嘅，咁我就試咗呢一間啦，鴨屎香竹筒雪糕啊，但係真係打卡好咯，唔好食，一啲都唔好食，好難食啊，唔好食啊！反而我要介紹嘅呢，就係呢一間嘅烤魚片啊，我買咗2包返去食啦，我覺得好好食。如果你哋中意，記得嚟買啦。行咗咁耐呢，成個小公園基本上差唔多都行晒㗎啦。咁我哋就要趕住去下一站怡陶啦。呢個就係必去嘅杏花吳記牛肉火鍋啦。咁入到去咧，樓下嗰層啦，佢係專門售賣一啲火鍋嘅配料嘅。咁如果你哋想買一啲可能牛肉丸啊、手打牛筋丸啊，咁你哋就可以喺呢度買埋嘅。
咁呢間火鍋店呢，網上睇下話好出名啦，要排好耐隊啦，先入到嚟食嘅。但我去嗰日啦，因為可能係晏晝嘅4點鐘左右啊，係唔需要排隊，仲有好多位嘅。咁你哋就因應翻啲時間啦。咁俾你哋睇下個 menu 價錢先啦。咁個價錢都公道正常嘅，我覺得。咁我哋就叫咗五花子啦、吊龍啦、手打牛肉丸啦、牛胸油啦。我想講啦，全餐最好食咧就係個手打牛肉丸啦。汕頭嘅手打牛肉丸真係好彈牙，入邊又多汁，好食。咁食飽飽就梗係要 relax 下噶啦。咁我哋咧就返咗酒店附近，是但揾咗呢一間嘅泰式按摩店啊！我10級推薦你哋過嚟啊！唔係廣告嚟噶，我係是但揾噶。我估唔到呢，佢係真係泰國人去幫我按摩嘅。我冇諗過去汕頭啦，都可以按到個同我去泰國按摩嘅時候嘅手法一樣嘅店鋪啦。咁仲有咧，佢嘅環境啦，我覺得係舒適嘅。咁價錢亦都合理啦。我冇記錯嘅話，就大概好似200蚊左右1個鐘嘅。按完之後，成個人都鬆晒啊！咁我哋又有力可以去行街啦。咁我哋就去返酒店附近嘅萬象城行街。介紹你哋一條街，嚟汕頭一定要嚟嘅龍眼南路啊！呢條街附近全部都係一啲特色嘅餐廳啦，同埋一啲小食店鋪啊！成條街好似成個夜市咁啊！咁所以咧，你哋一定要過嚟呢度行啦，同埋留肚揾嘢食啦。呢間杏仁茶上網睇都係平靚正，你哋有時間都可以過嚟試下。行到中間，佢成條街都係一啲小食攤檔啊，成個好似去咗台灣夜市咁。我哋是但坐低揾咗一間呢，叫咗個南乳雞翼同埋蠔餅啊！哇，個南乳雞翼好難食啊！跟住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嘅網紅店，汕頭本土品牌嘅茶飲店啦。我都唔係好記得嗰陣時嗌咗個杯叫咩名啊，但係就有奶油頂嘅，呢杯好飲，個奶油頂好飲。難得嚟到汕頭，唔係唔試下啲汕頭毒藥啊嘛！咁呢一間李瑞橋嫲嫲都係一間網紅店嚟嘅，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分店㗎。咁你見佢啦，都幾多種類啦，同埋都乾淨企理衞生嘅。咁我咧嗰日啦都叫咗啲返酒店食嘅，咁至少咧我冇食到嘔肚痛嘅，同埋味道我覺得佢醃製都唔錯嘅。咁話咁快就第2日啦，間酒店實在太舒服啦，我哋瞓到自然醒。嚟到汕頭又冇可能唔食啲滷水嘢嘅，咁我哋就梗係要揾一間最代表當地嘅汕頭老字號店啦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叫做春梅里滷肉店嘅。咁呢間呢，又係一間網紅店嚟嘅，咁亦都係一間老字號啦。咁你見到佢嘅裝修呢，都係非常之咁浮誇，同埋具有特色嘅。好多遊客咧都特登嚟到呢一度打卡影相嘅，因為佢啲裝修真係別具風格啊！我哋2個人就叫咗個滷水拼盤，再加一碟鵝腸，再加個菜咁樣嘅。咁講真，佢嘅滷水拼盤咧，我覺得都唔錯㗎，個味道同香港係有少少唔同嘅。我仲買咗個鵝上裝，拎返香港孝敬我阿媽，佢老人家都話正啦。臨返香港前最後一擊就係要去收腳皮同按腳啦。嗱，提你一定要去用全新嘅獨立刀片啊，唔好用萬人刀片啊，唔係你隻腳都生癬啊。收埋皮，按埋腳，腳板底拔埋罐，成個人都舒服返晒啦。咁我哋又係時候返香港捱女仔啦，真係要讚下佢個汕頭高鐵站，真係好乾淨。
多謝你哋收睇我嘅汕頭之旅啊！咁如果你哋都中意呢條片，記得關注同埋留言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